好快脆啊！我哋一間 NGO 嚟嘅，咁主要係我哋教家長點樣做遊戲治療，就希望將佢自己做自己小朋友嘅治療師。咁因為我本身係遊戲治療師啦，咁其實大家會知道遊戲治療其實對小朋友係好有用嘅。簡單講就係啦，我哋疫情嗰陣發展啦，咁到3-4年嚟啦，超過100間學校咧同我哋合作咗，咁啊有900至1000個家長咧。家庭啦，亦都受影響咗啦。咁我哋做咩嘅咧？我親子遊戲就係簡單講，就教家長做小朋友嘅治療師啦。我哋相信咧，親子關係係最緊要嘅。咁我哋做嘢就兒童為本，即係 child centre 英文，即係我哋唔會教小朋友，我唔係教家長話有10種好玩嘅遊戲，唔係嘅。child centre 嘅意思就係遊戲治療、親子遊戲時間咧，佢小朋友想點都得嘅，想點玩都得嘅。咁有咩事會發生咧？佢可以表達情緒啦，組織經驗啦，同埋講好多故事俾你聽，亦都建立咗親子好高嘅 trust 信任喺個過程當中。而嗰半個小時咧，每個禮拜嘅半個小時咧，就係點解爸爸媽媽唔同咗嘅？同平時爸爸媽媽唔同嘅嗰個。因為嗰段時候咧，爸爸媽媽係要俾100% 嘅 attention 俾我哋嘅小朋友，佢哋知道，佢唔需要曳曳地咁樣令到你俾 attention 佢啊，而係我哋自動會俾 attention 嘅。因為用遊戲去講故事啦，用玩具講故事啦，所以咧我哋主要嘅家長嘅對象就係2至8歲、9歲啦，8、9歲嘅小朋友。6至8節我要上堂嘅喎，咁上堂中間咧，其實家長喺第四節開始咧，就要錄影播片俾我哋睇下佢，你喺屋企點樣同小朋友做嘅親子遊戲時間咧咁。好啦，有好多嘢都做到㗎，咁呢個都好 proven，因為遊戲親子遊戲或者遊戲治療咧，呢一紮嘅效果咧，其實好多文獻已經做咗啦，好多研究嘅。大家都好想啊，親子關係啦、自我形象啦，可以舒緩佢嘅情緒啦、表達啦、自制力同埋責任感都得嘅喎。當然啦，日常生活用得到最緊要啦，即係唔係淨係嗰半個鐘頭先發生，而係每一秒你同小朋友相處嘅時候咧，都用到嗰啲技巧啊。咁啊，好快咁睇下，喂，咁其實阿 Lucy 你講啫，咁其實係點咧？咁對家長嘅幫助咧就〜全部都好好啦，就係反映到小朋友嘅同理心，即係有同理心反映佢嘅情緒啦，識得鼓勵小朋友喎，俾咗選擇，俾選擇其實好重要啊，令到小朋友識得做決定啦，同埋自信心會提升嘅，同埋設限制咧更加堅定啦。設限制都好緊要嘛，即係如果咪淨係鬧咯、話咯，咁可唔可以自己小朋友透過選擇去即係做翻佢應該做嘅嘢咧？咁啊〜透過家長嘅口咧就話咁小朋友有咩轉變咧？自信心好咗，發脾氣少咗，平復情緒快咗，行為問題少咗，合作咗，好似好理想嘅，樣樣都做到啊，好正。有少少心聲啦，咁我哋好快咁睇下，就多咗選擇咧。關係合作，關係密切咗，或者識得回應佢啦。俾更加識得鼓勵小朋友啦，等等呢啲都係家長嘅心聲啦。咁呢度有好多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家校合作啊嘛，咁點合作㗎？咁我哋個會咧，其實咧係有一班好好嘅遊戲治療師，亦都導師。咁我哋咧冇家長嘅自己，咁家長喺邊度嚟咧？學校嚟啦，透過我哋同工啦、學校嘅社工啦，由你哋去 recruit 一啲適合嘅家長嘅。咁我哋咧會派導師啦，會入學校裏邊去教啦。咁我哋唔需要小朋友上堂嘅喎，因為教完咧，我哋會如果基層嘅家長咧，基層嘅家庭咧，我會送埋玩具嘅。因為遊戲治療咧，或者特別遊戲時間有特別嘅遊戲咁，特別嘅玩具嘅，特別性質嘅玩具啦。啲玩具唔係好特別，個性質特別啦。咁譬如唔會有棋啊，唔會有遊戲機啊，唔會有書啊等等呢一啲啦，全部係小朋友可以自由玩嘅嘢啦。我哋會俾埋家長嘅一套一套，所以啦就係咁啦。咁啊，當然我哋有我哋嘅團隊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有啲repeat 下一啲 FAQ 啦。第一就係2至8歲小朋友，即係咩咧？幼稚園同埋小一
10至12位嘅家長，大概一班啦。頭3堂係學習理念啦，跟住嗰啲時間就播片段啦。玩具咧，我哋借住先嘅。如果你有做功課咧，我哋就會送埋套玩具俾你啊。好啦，我今日分享咧就係好簡單咁樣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問題，可以等間再問。唔該晒。